大家好，我係專迷11。上幾集咧就同大家介紹咗幾支球板啦，咁今日咧就再同大家介紹其他嘢啦。咁大家見到 Nitaku 啦 ，Nitaku 最好嘅產品當然就係波啦。第一個呢個就係我手頭上最舊嘅 Nitaku 波，我估咧佢大約有60歲以上嘅。點解要估咧？因為我完全揾唔到佢任何資料喎。但係咧佢比我手頭上之前有60年以上嘅 Nitaku 波都要舊嘅，所以咧佢就估佢係60年以上啦。咁希望第時我會揾到佢嘅資料啦。咁好啦，到呢一盒我係一盒好中意嘅波啦，我就叫做朱古力盒波。點解叫做朱古力盒波咧？一開就知啦，個盒好靚，成盒朱古力咁樣啊。咁上邊咧就有張膠紙啦，寫咗當時有咩 association approve 佢啦，再特別係有香港喺度嘅。咁攞一個出嚟先。咁佢呢種咧就叫 NPC 波啦，印得好靚，經過60年以上，佢都係白雪雪，冇任何瑕疵，可以見到 Nitaku 嘅質量係幾咁恐怖啊！好靚。咁過咗一陣啦 ，NPC 波就變咗樣咯喎，係變咗呢種樣啦，個包裝唔同咗，依然係一打裝嚟嘅。咁咧上邊有3星啦，可能當時佢申請咗3星。而未印上去嘅啫，咁呢一個出嚟啦。咁個印咧就比之前粗糙咗啲喎，但依然係質量好好嘅。咁盒依然好靚啦。咁當時咧係賣360 yen 一打喎，我唔係當時嘅人啦，咁唔知佢係平定貴，但係以我所知 Nitaku 嘅波一定係好貴㗎啦。咁俾大家睇一睇一啲資料先，嗱就係呢啲 Nitaku News 嘅雜誌啦。咁呢個係1970年嘅，咁佢後邊有個廣告喎，就係寫住第10屆亞洲杯用嘅指定球，即係頭先嗰種 NPC 波啦。咁咧，我一直覺得咧雜誌好重要喎，因為裏邊有好多咧我哋想要嘅資料，而且失傳嘅資料喎。咁裏邊呢個廣告啦，就有當時嘅波嘅廣告啦，有一盒好大嘅波，我一直好想要，但係見佢唔到。呢個直頭係影都冇見過啊！有機會一定要收。咁好啦，到另一本又係1970年嘅 Nitaku News 啦。咁後邊有一個廣告啦，就係講預告啊，31屆世乒賽就會用 Nitaku 嘅波啦。一個好重要嘅廣告啦，一個好重要嘅事情。咁講多一個1972年嘅 Nitaku News。咁後邊咧就有一個 Nitaku 波嘅廣告啦，就係講普通嘅波同 Nitaku 波分別啦。普通嘅波咧就會變形嘅喎。Nitaku波等6個月後都唔會變形，點解咧？因為當時用嘅材料賽璐璐啦，就要浸水嘅喎。而 Nitaku咧就用咗好長時間浸水，令到佢嘅材料啊相對穩定好多，所以佢就唔會變形啦。所以佢貴係有道理嘅，因為佢用咗好多時間去做。咁講下一個啦，就係 Nitaku 嘅響朵之作，1971年世乒賽用嘅波啊，俾大家睇一睇個樣先，因為冇開到，淨係可以睇圖畫啫。嗱，寫住1971年啦。咁咧，大家睇睇喎，呢個波咧當時係已經變咗600 yen 一盒啦。其實咧，我喺嗰啲雜誌裏邊咧不停見到 Nitaku 廣告咧，佢個波咧係加得好快㗎。係啦，呢個啦。咁咧，再到咗下2屆世乒賽啦，就變咗呢個樣咯喎，6個一筒啦。但係咧 Nitaku 咧就好執着要一單賣嘅，所以咧佢6個一筒係要2筒一齊咁賣嘅。咁佢後邊寫住啦，31屆同33屆世乒賽啦，即係75年就係用呢種啦。咁我呢個冇開到啦，咁我攞一個散裝出嚟先。散裝個就係咁樣噶啦，個印字唔同咗啦，冇咗1971年嘅字眼。咁呢筒波咧有個好兄弟嘅喎，好兄弟就係呢個啦。Nitaku叫佢做卡拉波嘅物體，我哋叫佢做橙波啦。同樣係31屆同33屆，即係同年嘅。咁呢個咧係我見到 Nitaku 裏邊最舊嘅一種橙波啦。咁仲有一種好特別嘅波喎，就係呢種2個品牌嘅波喎，有 Nitaku 有 Stiga。點解咧？因為原來好耐之前啦 ，Benda 咧喺瑞典咧係代理 Nitaku 嘅波嘅。後期 Stiga 同 Benda 合咗拼啦，咁所以咧 Stiga 咧就成為 Nitaku 嘅代理啦。咁呢種波咧
理應咧係唔會喺日本發售嘅，但係我亦都唔記得咗喺邊度攞翻嚟，所以都冇乜資料啦。好啦，有種波咧，淨係日本先有得買嘅喎，就係呢種 softball 啦。嗱，寫住 soft 嘅啦，三星但係冇 ITTF 個標誌喎，就有 JTTA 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呢種咧就係叫做日本軟式桌球用嘅波啊，淨係日本先會用嘅啫。呢個係我最舊嘅一種啦。咁佢仲有種新少少嘅，就係咁樣噶啦，都係綠色包裝。呢種咧一直係80年代用到90年代都係呢種包裝噶啦。咁我又拎出嚟俾大家睇睇啦。我有兩個散咗出嚟嘅。咁咧 softball 咧就係會用紅色標嘅喎。嗱，橙色都紅色標嘅。咁令人好易咁分辨到啦，因為普通嘅波係黑色同埋藍色嘅嘛個標。咁好啦，就過咗一陣咯喎，就講一講我嘅童年回憶啦，就係呢種Nitaku三星波啦。咁咪睇佢兩個盒一樣樣喎，其實佢係有分別嘅喎。分別喺邊咧？就喺後邊，我哋睇到咧佢係39回啦，佢係36回啦。咁即係呢個咧就老過上面嗰個少少啦。咁呢一個出嚟俾大家睇睇先。嗱，佢就係咁樣噶啦。咁我就講一講一個古仔啦。咁喺我初初打波嘅時候啦，咁我就喺愛民村我 X 角度買咗一個呢種三星喎。當時要3個8一個。咁當時咧一個紅雙利三星咧，只不過係1蚊啫。咁對比當年物價，對面喺 X 馬餐廳買一包好好食、好大包嘅炸薯條咧，只不過6蚊。跟住咧就去街市嗰度揾伯伯篤串魚蛋，只不過1蚊，仲有搶抽添。所以咧，可見咧呢個3個8咧係幾咁離譜嘅事啦。但係佢物有所值喎，因為佢用咗成半個學期咧都冇打爆，卒之唔見埋添。咁佢當然係都有個好兄弟啦，好兄弟就係卡拉波啦。卡拉波同之前一樣咁講法啦，就係喺後邊一睇就知佢咩年代啦。呢個39，呢個42，即係呢個後生啲啦。咁 Nitaku 咧，除咗正常波之外咧，有樣嘢佢都好耍家嘅喎，就係紀念球啦。嗱，呢盒咁靚嘅就係我見過第一個 Nitaku 嘅紀念球，第38、第83年嗰屆世乒賽啦，用和紙做嘅盒，好靚，個包裝好靚。睇下個印刷真係靚到冇人有啊！咁又過咗一陣啦，到89年啦。嗱，冇用嗰種包裝啦，個包裝差好遠啦，用咗硬盒。咁呢屆咧就唔喺日本度打嘅，我感覺上咧佢印刷差咗好遠好遠喎，一啲都唔實正啊！咁又過咗一陣啦，就到41屆世乒賽，呢個咧就翻去日本打咯喎，咁個印刷咧就靚翻好多喎，睇下，特別呢個超級精細。其實呢個咧就係當年世乒賽個海報嚟嘅添啊，所以呢個特別靚㗎。咁喺其他比賽啦都有紀念球出現嘅喎，一啲國內嘅比賽或者亞洲比賽啦。咁Nitaku咧好中意咧印一個和服嘅女性咧上個波上面嘅喎，唔知係咪佢覺得咁樣係代表咗日本咧？仲有一種我好中意嘅波啦，就係呢個米奇老鼠波啦。當時咧我係必翻嚟㗎，都個價錢都唔係太低啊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好多人儲迪士尼嘅嘢㗎，所以咧就會爭得好緊要啦。但係都係一個好好收藏嚟嘅。咁好啦，到呢種好特別嘅波啦，花花綠綠係咩嚟咧？個個都唔同樣嘅喎。其實咧呢種就係Nitaku當年咧為咗訓練人體旋轉而生產嘅波嚟㗎。咁我感覺上啦，佢轉起上嚟都應該乜都睇唔到㗎啦。揾日真係試下佢先，我覺得真係會睇唔到。咁除咗一啲Nitaku波啦，咁仲有呢種好特別嘅一種Nitaku波，我拎一個出嚟俾大家睇睇先。感覺上係咪同頭先嗰啲冇分別啊？一攞出嚟咧，可能會見到分別啦。嗱，大家見到就有Nitaku Japan 個印咧粗糙好多嘅。咩事咧？其實呢個係一個假嘅Nitaku波。咁我係2000年之後咧，喺一間書局度揾到嘅，唔常見㗎假波，所以咧見到咧就攞咗佢翻嚟啦，做一個記錄都好啊嘛。咁係啦，Nitaku去到40mm年代咧就轉咗呢個啦。
咁呢個年代咧，啲波咧就係貴到開始啲人冇用佢啦，開始好貴得。咁大家見到個波啦，個張印得好靚。咁咧呢個時代開始咧，佢就用咗 Premium 呢個字喺個波上邊啦。其實咧之前話啦 ，Nitaku 咧係好中意一單咁賣啦。其實對呢個年代咧，雖然頭先係3個一個啦，但係其實佢冇放棄過一單咁賣嘅。佢個外包裝咧係咁樣，4筒3個，即係一單啦，封死嘅。其實都係一單咁賣啦。咁呢個係橙波嘅包裝啦。咁咧呢個係1星波嘅包裝啦，都係一單嚟嘅。到40 Plus 咧嘅 Premium 咧就變咗咁嘅包裝啦，但係依然係一單裝嚟嘅。佢完全冇放棄一單啊！咁 Nitaku 40 Plus 波咧就係一種應該冇咩人會用過嘅，但係我一定要介紹嘅就係呢種有聲嘅波喎。我拎一個出嚟同大家介紹下先。點解個波會有聲咧？其實咧係因為佢裏邊有粒波子喎。呢啲咧其實係一啲俾視障人士用嘅波啦，等佢打波嘅時候聽到個波，打得中個波嘅。喺以前咧，其實有幾個牌子都會有生產嘅，但係而家咧就剩翻 Nitaku 一個牌子啦。可能係因為冇錢賺啦，所以一直講 Nitaku 係一個良心企業嚟嘅。好啦，40 Plus 年代啦 ，Nitaku 當然有佢嘅紀念球啦。咁開始講啦，呢個係叫令和球啊。咩事有令和球咧？可以俾大家睇睇先。其實咧，佢就係紀念咗由平成轉變為令和嗰一刻嘅波嚟啊，有埋日期喺度噶。咁咧就一個連續幾年出嘅紀念球喎，就係呢個伊藤美誠贏波嘅紀念球啦。咁佢有3種嘅，呢個紅字啦。咁我拎個藍字出嚟俾大家睇睇先。佢仲有一個黑字嘅，黑字個因為咧我就收埋咗一個畫架裏邊，所以今日就開唔到俾大家睇啦。呢個就係藍色字啦。咁咧呢個波有啲特別嘅喎，佢就有個咁嘅紙卡喺裏邊啦。咁咧就俾人咁樣棟佢喺度嚟做擺設嘅喎，相當之得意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好啦，呢個設計其實仲有一個兄弟嘅喎，就係呢個全龍波啦。全龍波咧，即係佢係全日本比賽嗰時嘅紀念球喎。咁呢個波咧，當時我都送咗幾個俾我朋友嘅。咁好啦，到咗40 Plus 波嘅大佬啦，紀念球就係呢個啦，開嚟俾大家睇睇先。就係 Nitaku 100週年嘅紀念球啊。咁有2種顏色啦，橙色同白色啦。講白色呢個先，白色呢個咧，其實基本上咧係要跟住佢支100週年紀念版嚟賣嘅喎。咁每一支有2個啦。但好似版呢成萬幾蚊一支嘅喎，咁橙色呢個咧完全我冇資料佢係點嚟啦，咁我係拍賣翻嚟嘅，咁都好開心啦，唔係太貴價錢翻到嚟，而可以擁有呢啲波，呢啲波咧本應係要萬幾蚊先買到翻嚟噶嘛，咁我覺得賺咗噶啦。咁咧40 Plus 波係咪最大咧？其實喺我收藏裏邊咧當然唔係啦，我有2個呢啲波喎。40mm 啦，佢話，但係佢係沙灘波嚟喎，真係咁鬼大嘅波。咁呢個係咩嚟咧？就係當時咧 Nitaku 咧分發俾一啲器材店啦，做 promo 擺喺度 display 嘅嘢嚟嘅。咁當然啦，我身為呢個收藏家，見到咁可愛嘅嘢，冇可能唔收藏啦。佢仲有另外一個嘅，就係40 Plus 嘅白色波，但係我到而家仲未揾到，希望第時我會揾到佢啦。咁今日咧講 Nitaku 嘅波就係咁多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啦，記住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 同留言啦。如果仲有其他嘢想睇嘅，可以留言俾我。咁今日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